Hello，大家好啦，歡迎嚟到開心影片啦。咁咧已經4月啦，但係我哋而家要開3月份嘅 album 啦。咁啱買翻嚟啦，就係 Blackpink 嘅 Deadline album。咁呢個係 Grey version 啦。咁咧我先開咗個 pop 先，個 pop 咧就係Jisoo啦嗰度。專買佢嘅卡啦，我拆開嚟睇下啦。Jisoo 好味，好味，好靚女啊！呢張相幾好，唔錯。背面係咁樣嘅，OK。然後咧就開啦，咁咧冇咩神秘嘅，係啦，冇 random photo card 嘅，咁係有2 set photo card 嘅有，咁好期待睇入邊咩嚟啦，Let's go and check，看看吧。得啦，睇下佢呢度未開到 ，OK 嚟啦。OK，好啦，正面係咁啦，咁背面咧係咁樣嘅。嗱，歌曲咧主打歌就係高啦嚇，咁咧有一共1、2、3、4、5首歌。咁咧呢有條繩嘅，咁拆開佢啦就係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拆開條繩就開個 album 啦。OK，好，首先咧攞啲細節嘢出嚟先啦嚇，哇好多嘢嚇，等等，好多嘢出嚟嘅。哇 photo card 都有2 set 啊，等等嚇，等一下，先，等等，我處理啲 photo card 有2 set 嘅中間，啲細節嘢咧慢慢睇下，睇嗰啲唔係好細緻嘅東西先，係啦。好啦，先睇咗一紮嘅明信片，咁先睇咗呢個係 credit 嘅 sheet 啦嚇，即係呢個係啦 credit 嘅嘢東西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 CD 咁樣嘅黑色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先睇咗明信片先，首先睇 Jisoo 先。好打橫嘅，哇好酷啊！呢種黑色嘅服裝，哇呢個閃靈靈嘅，呢張打洞嘅。哇！呢個有個粉紅色嘅東西喺度啦。呢係全身照啦，話好靚嚇，見到佢好高咁樣嘅感覺啦。OK，呢度就係 Jisoo 嘅卡啦。咁咧套翻住佢先，等陣。等下先處理啦，啱先處理佢。OK， 好，跟住就係 Jennie。哇，好靚下，全身照好靚下。哇！呢度2個 Jennie 咁啊，應該係有個鏡啦，照住鏡啦嚇，2個 Jennie 喺度啦。OK， 好，呢度就係 Jennie 嘅卡啦。咁咧，又陣間先處理嗰個東西啦嚇。好，到 Rose。哇！好酷啊！啲相全部係，哇！啲全黑色背景啦。
好，呢就係 Rose 嘅卡啦。好，最後咧就係 Lisa 嘅卡。好酷啊都係，哇！佢啲前面又係羽毛定係咩嚟㗎？呢個睇唔清楚。哦，skip 咗卡，唔好意思。OK，呢個就係 Lisa 嘅卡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咧就睇細節東西啦。咁咧先睇咗呢張卡先啦，呢個係呢一刮卡嚟嘅應該係，跟住俾個 message 嘅，咁你刮嚟睇下啦。咁咧喺刮嘅過程中咧，大家都期待下個 message 係乜嘢啦嚇。咁咧係好明顯嘅 message 係 Blackpink in your area 咁 message 係，不過唔刮晒啫，係啦，就咁刮咗少少。OK， 下樣細節嘢咧就係一個明信片啦，咁跟住佢哋4個人喺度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就 photo 卡咧係有2 set 嘅，咁背面係咁啦嚇。第一 set 咧就係白色嘅，另外一 set 咧就係黑色嘅。咁睇下白色呢個先啦嚇。指數，哇！一俾心心啦嚇。Jennie， 哇！呢個 wink 個口加埋打開添，哇！跟住就係 Rose 啦 ，Lisa， 哇！一個 wink 啊 Lisa。好啦，白色個 set 睇完啦，咁下一 set 咧就睇黑色個 set。指數啦，哇！呢個冇擺咩 pose 好酷啊！跟住 Jennie 啦，話個爪，即係個爪嘅即係啦。跟住 Rose 同上張差唔多喎，同白色個 set 嗰個樣都係差唔多一樣啦，都係咁啦。哇 ！Lisa 呢張就好酷啦。好啦，咁 Blackpink Deadline Album 咧就開箱完啦。咁咧都總結啦，哇好好嚇，有2 set 嘅 photo card 存在啦嚇。然後咧咁我哋又買咗個 props 啦，就係買咗 Jisoo 啦，呢個好靚嘅 Jisoo 啦，我中意呢個啦。咁啊 props 係呢張啦 ，OK。然後咧就有張明信片啦，同埋好好啊，佢一 photo 唔係 photo book 佢呢扎咧就係明信片咧，呢扎明信片咧就係嗰啲photo book 啦嚇。咁我哋4月咧就再見啦，拜拜。